今次啊，為咗啲觀眾啊，我特登入嚟我屋口食。通常咧，我咧就喺出邊門口食多嘅，費事逼啊，太過逼啊！但呢間鋪又係個老細自己嘅喎，所以佢嘅價錢咧就賣到咁平。如果租地方賣到咁平，走佬都唔掂。但係佢日日都咁多人嘅喎，真係好食啊！啲腸粉同埋一杯豆漿嘅咧，豆漿 OK 嘅。腸粉啊，聞名嘅啦，深水埗啊、桂林街啊，食腸粉啊滑啦講緊話，佢咧啲豬油啊，啲豬油同啲麻醬，梗係好食啦！我一年都食1次至2次，食落係好好食真係好食。